哇！咁。啲雞肉滑過我塊面。I don't know if I can find my way out. 點啊？呢個紅豆，你話紅豆，所以我正係中意。我啲正中意食粟米，我話正一食塞米嚟嘅，食塞。嗱呢嚿咧犀利喎，呢嚿係榴蓮啊，榴蓮針刀冰啊，茅舍，茅舍咁大間茅舍，寫入嚟，寫入嚟。哇！好大啊！呢啲已經算好細嘅啦。細你教錯嘅香港不得了喎，啲豪宅嚟嘅大佬。呢間屋個好處就係咩咧？嗱，新加坡買屋咧係有分嘅，永久地契或者係99啊啲咁啊。係咁呢個咧？永久。永久嘅。呢度望上去咧就係個 family area， 即係家庭室啦。哇！不過呢度而家俾我仔買咗嚟做遊戲室。哇！好靚好靚好靚。上邊得3間房，但係我中意呢間屋係因為咧，我咁樣望上去都可以望到最高嗰度，所以我嗌上去咧，個細仔就住最上面，喂咁樣聽到㗎啦。開飯啦！如果一般普通咁樣2層，呢度係2層半，2層嗰啲上咗樓咧，你嗌唔到，亦都睇唔到。呢間係我間房，咁啊上半層樓梯我大仔間房，再上半層樓梯就細仔。呢度就飯廳，嗰個飯廳咯，呢個客廳，係，都好舒服㗎。真係舒服啊！嗱，我哋咧。所以你翻香港咁解啦，唔係翻香港我都舒服嘅，因為自己屋啊嘛。嗱，你話呢度，我哋呢度有2間房，呢間就我老公嘅，因為佢好少翻嚟住。呢間咧就本嚟係客房，不過你睇下。哇！嗱，因為我大仔係中意玩車，你睇下，俾佢霸晒。咩車都有，咩車個胎都有啊！豐田啊，係啊！嗱呢度咧本身係天井嚟嘅，不過我哋就搭咗出嚟咧，就攞嚟做廚房啦。哇，都好啊！整2把風扇喺度。係啊！本身嗱，你睇你企呢度已經好大風吹入嚟啦。係啊係啊！咁啊，如果有時食嘢坐喺度好涼㗎，同埋夠大啊嘛。咩啫？我喺屯門獅子會咧，我都有福祿壽喎，我就 A 貨。就唔同我哋演藝界嗰個3個福祿壽，呢3個就正牌福祿壽啦。咁啊點解話咁大點？哇！好耐歷史㗎啦！呢3個福祿壽咧，就係當年我老公嘅大佬上大陸，好似嗰個係咪景德鎮我都唔知啦。總之就係上大陸，跟住一日抱一個翻落嚟㗎，坐火車勁唔勁？我翻落嚟，抱翻嚟啊！抱去到香港。香港就擺咗好多年啦，咁後嚟到我兩個仔同我老公咧，即係佢哋即係翻嚟啦。咁你嘅將移民翻嚟啦，移民到新加坡。劈箱劈好大個箱。即係3位福祿壽移民到新加坡啦。用大貨櫃嚟，佢哋都劈箱㗎。梗係啦。驚崩啊冰石。我第一次見咁大嘅福祿壽。哦，呢啲唔算細，唔算大㗎啦。喺我見知因為最大㗎。通常都咁細個啫嘛。小心啊！你旁邊有狗啊！喂，咪嚇我先㗎呢隻。哇！呢幅係畫嚟㗎。喂，同你嗰隻一模一樣喎。係佢嚟㗎。就係佢嚟㗎。我女朋友得閒咁我幫佢畫咗，但佢好俾心機，你睇下啲毛。真係好似喎。睇到嘛啲毛好似真係毛咁㗎。啲眼神都似。我唔俾佢落嚟同你打招呼。係，你唔好嚇我。因為我隻狗咧會。有好多案例啊，會驚緊。係啦，我隻狗咧有好多傷人嘅案例，所以就因為11哥嚟我屋企，所以我要踏住佢。你記唔記得？你頭先食飯我講，你個朋友無雞耳抖抖俾咬咗2萬蚊波子入醫院啊，大佬！即刻，佢係嚟食個打邊爐啫嘛，打到出咗事啦。嚇到我腳都即刻漏嘢送佢入去醫院。而家暈咗未？暈咗啦嘛？啊，佢喺出邊露台睇街。係，你咪嚇我！沖杯茶俾你。2萬蚊波子啊！咩嘢啫？你頭先入門口你喺度寒舍，啲豪宅嚟㗎嘛，寒舍你有冇搞錯啊？你真係，你啊！呢度唔係寒舍，
狗竇嚟啫。狗竇嘅咩狗竇啊？有隻狗啫嘛？咁都算係狗竇啦，係嘛？係真係犀利。話時話你呢度幾年搬嚟？搬咗2014年啊，即係4年啦，係啦4年啦。呢度4年㗎啦。啊啊！哇！咁呢4年裏邊呢度你成日翻嚟㗎嘛？嗱，其實咧，因為我同2個仔咧生活住埋一齊嘅，咁你話香港冇嘢做咧，我就會飛翻嚟，機票平啊嘛，所以你話而家2000零蚊張機票，我可以翻嚟住得1個禮拜或者10日咁樣。我香港冇嘢做我就翻嚟，因為起碼呢度頭先你睇到啲空氣好啲咯，梗係啦，清靜，冇錯。啊，咁其實咧翻嚟咧，你話香港我點樣去運動咧？我住喺市區嘅，但我喺呢度唔同，我朝頭早9點零鐘啊，同埋挨晚咧6點鐘到咧，我就會帶隻狗出去行。咁跟住咧，即係當係自己有個運動，同埋咧，你睇到我哋呢度啊，有2層半。行上行落。頭先你問我咩啊？有冇工人係嘛？有工人係啊。其實咧唔怕同你講，我就係嗰個 Mary Ann 啊，我係有工人。唔係，其實行上行落抹地咧，我哋唔掃地嘅，因為有狗毛我哋唔嘅，我就係行上行落咧就係抹地。即係掃地嗰啲毛飛嚟仲死添，我哋全部我同我2個仔嘅都問題。係啊，所以呢個就 exercise。香港我住1樓，1樓抹咩啫？最多咪抹嗰啲咁多地方。咁我咩？呢啲樓而家香港真係不得了。係。我諗你都要5、6千萬都要㗎啦，分分唔得添啊！唔係呢度呢間屋咧，當初係我哋睇嘅，睇完之後。即日已經還價啦。哦。因為我覺得入嚟係好舒服，因為出邊有好多，我哋叫呢啲叫做排屋，即係一辣過嗰啲。一辣過啲叫排屋。咁好少會排屋有咁樣真空嘅廳啦，同埋2層半啦。通常一般傳統嘅排屋就係你上咗樓就3間房，即係2個廁所，即係得一間主人鋪嘅啫。但係呢度咧，樓上3間房，3間房都有廁所，即係都係套房啦。係啦，咁變咗清靜。而家你望出去人都唔見過，你諗下。係啊。因為呢度係清靜，所以我喺呢度咧，我會集中到精神。我所有演唱會咧，我唔單係紅館，我甚至外國啊。雖然外國嗰啲好濕碎㗎，即係個零鐘頭嗰啲，但係都要度㗎。你有時唔係咁你要唱歌㗎嘛？我唱歌淨係唱㗎，我冇諗埋後邊啲㗎，幕後嘢㗎，你諗埋嗰度犀利嘛？唔係，咁你冇諗住陣間點樣介紹首歌啊？點解你唔講嘅咩？你唔諗？唔係，我哋覺得咧，紅館咧製作咧，你都做得好認真㗎，我知你。嗱，其實點解我要自己落手落腳？其實我都好辛苦㗎，所以我而家我舊年2017做完之後，我點解唔做咧？係因為壓力大，辛苦。雖然係揾到錢，但係我每次做完紅館咧，我都受嘅。我3個禮拜到啦，我又唔講得嘢，因為要養翻把聲。其實最教條橋俾你啦，最傷聲帶係咩咧？唔係唱歌，係講嘢。講嘢會傷。因為講嘢咧唔同頻率唔同咩㗎嘛，大聲細聲唔同，但歌唔同，歌個旋律已經有晒喺度，唔會忽然間。唔會，而家我哋一般流行歌都唔會噶嘛，所以變咗咧，我紅館之前咧3個禮拜或者1個月咧，盡量用手，一定要約。喂，大佬，我做2場6個鐘啊，2場就加埋6個鐘。喂，你每一場都爆棚，咁意思話你下一次紅館先，你要精益求精先，你會諗好多元素，令到觀眾開心。我每次都係因為我覺得點解我要自己寫自己排啫？其實我有監製有導演㗎，但係問題我覺得最清楚我啲 fans 要乜嘢嘅都係我，都係我自己清楚佢哋想聽咩，想同我講咩㗎嘛。你心中有數。係啊，因為反應㗎嘛，平時唱歌嘅反應㗎嘛。我唱歌嘅時候啲人成日諗我講嘢㗎嘛。冇錯。我知道佢哋中意呢樣嘢，就算唔係紅館啊，其他嗰啲小型啲嗰啲都係咁。但係
如果你俾其他嗰啲監製同埋導演咧，佢未必知道我，因為唔係成日一齊合作啊嘛。佢平時可能又唔係話真係成日睇住我哋呢啲唱歌啲嘢啦。佢可能佢嗰個編排方法同我嘅編排方法唔同。咁啊，邊啫？嗱，我又代表11哥搞邊科，全體同仁多謝你俾機會我哋睇呢間豪宅。我呢間咧只係9竇之一嚟㗎咋，新加坡就係咁多呢啲屋，呢啲叫排屋係好普通嘅屋嚟㗎咋。千祈唔好講香港不得了喎！陣間我帶你睇嘅啫，你睇完之後咧，你都覺得我呢間係真係9竇嚟㗎。我要翻我屋企擰晒頭啊！咁細嘅。歡迎兩位咧嚟到我隻9竇。嗱，哥哥。嗱，嚟到咪咪姐度先知道我哋香港啲地方真係咁細嘅，知唔知啊？佢仲話9竇啊！9竇呢間啊，富豪居嚟呢間。而家陣間我仔咧將架車揸咗出去之後咧，我哋會開一個吹氣嘅泳池。吹氣泳池。我隻狗游水嘅啫，因為隻狗佢俾狗游嘅。你知啊？嗰個佢真係有9竇。嗱，嗰度就9竇啦，佢啲狗又喺貓嗰度瞓㗎。嗰隻係我隻狗嘅房仔嚟嘅。就係9竇呢度啦，唔係間屋。隻狗個相喺嗰度，嗰幅畫啊！我隻狗都有幅畫㗎，人都未俾人畫畫啊！好開心。但係呢度咧坐落去咧好舒服。好舒服。好舒服。唔係，可能係即係呢度咩個咩打通個樓梯高。因為你見慣咧香港啲樓咁細嘅咧，所以你一坐喺度哇好舒服喎。係啊，真係。因為空曠啊嘛。好嘢。頭先11哥已經喺上面跑車添啊！有跑車。正經啲就唔聽到。3。係。佢個仔仔有冇？不過成日撞嘅咧。哇！真係玩完啦。賽車嗰啲遊戲我賽啊！嗰啲啊。揸車去遊戲機中心揸嗰啲㗎。嗰個凳都係跑車凳。係啊，有時候波就成啊。直情揸喎。直揸㗎，咁即係樓上好大啦。佢仔成揸咗4部車啊，淨係個仔或者4部車。冇，成家人4部車。咪有兩個馬來西亞嘛。哦，係啊。個大姐有兩部車馬來西亞。咁佢咧就擺佢喺個停車場度，咁佢去馬來西亞就換車，就喺馬來西亞揸車周圍去。喂，阿咪咪富婆嚟㗎，而家同好有樓。你而家先知啊？你知咗好耐啦。係啦，嗰啲，我同你講呢邊咧啲停車咧就好平嘅，但係我同你講買車就貴。嗱有咧就我諗同香港差唔多，或者香港貴啲。馬拉人但係泊車咧貴，泊車好平㗎。好平。星期日咧嚇，逢星期日新加坡嗰啲所謂街市頭先我哋去嗰啲咧係唔收錢嘅。頭先我哋食雞飯啊嗰啲咧，泊車位星期日唔收。成日爆棚咩？唔收錢嘅星期日。但難揾位咧。唔係㗎，因為星期日個個都出嚟食嘢嘛，平時係揾到位嘅。咁你話 OK， 我入去買啲嘢，出嚟幾錢啦？可能2毫子、3毫子。幾毫啊？係啊，我哋叫幾角。幾角啦。頭先我哋食嗰啲雞飯，哇，仲正過嗰前晚嗰個，又平又靚。係啊。滑一滑嘅真係。所以有人帶佢食咪靚啲。我同佢講緊啦，去嗰度食雞飯。去嗰個地方食個講名啦，嗰間嘢，哎呀。其實我唔知，如果我知道你唔會叫我喺度食㗎。我一定唔俾你哋去。我以後都唔去嗰間㗎啦。嗰間嘢咧係，其實我頭先又去咗嗰啲所謂街市，即係新加坡咧有好多 food court， 但係頭先嗰度係街市，通常係街市一定係簽埋一個熟食中心嘅，嗰度係街市嘅熟食中心。我哋又食咗啲好好食嘅珍多冰，哇！又最中意係珍多冰㗎啦，又食咗啲辣死你阿媽，即係馬來人啲飯辣死你阿媽啊！嗰度我哋叫咗3樣嘢嘅，仲有買咗盒榴蓮、貓山王。好貴啊！而家唔係嗰個季節啊嘛。梗係啦，而家唔係季節嚟㗎，但係好靚喎。係嘛？不過邊即係嗱，公公好中意食蟹嘅。咁我哋一間去食蟹嗰度就你介紹㗎係嘛？係嗱，呢檔食蟹咧係好多，唔單止我哋本地人，遊客咧都會去㗎。好多遊客食嘅。而家好多國內嘅朋友咧都嚟食蟹嘅，因為佢嗰啲蟹真係好靚。係嘛？嗱咁有辣有唔辣？指你㗎，叫錯啦！咁我哋一間食飯嗰陣再見。冇所謂。
OK， 拜拜。哇，好嘢好嘢，真係有料到喎！我哋撞幾穩。哇！呢個機場大到不得了，我而家走。